與你陳寶珠。今日仙姐正日大壽，寶珠姐梗係一定要去渡河啦。佢仲帶埋仔仔京京同埋佢嘅新抱珊珊一齊去添啊！但係你睇下，陳寶珠嚟啦，幾多 fans 喺度等住寶珠姐，為咗見寶珠姐一面，大家好早就喺度等緊佢啦。寶珠姐好關心佢啲 fans 噶，有啲 fans 隻眼有啲唔舒服，佢都有問下人哋啦，甚至乎有啲人fans 嘅屋企有啲事情，佢都特別去問候佢哋。寶珠姐真係好關心佢每一個 fans 噶，難怪咁多 fans 咁愛戴寶珠姐啦。啲 fans 唔單止愛戴寶珠姐啊，而且仲好長情添啊！佢啲 fans 咧好多已經追隨咗寶珠姐咧50-60年噶啦，同住寶珠姐一齊成長，一齊慢慢變老，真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啊！佢哋今日咧仲喺度係咁 show off， 話自己咧有呢張相同寶珠姐，又話50或者60年前之前影噶啦，真係好犀利啊！雖然喺寶珠姐最當紅嘅時候我就未出世，但係而家仲有機會可以睇翻以前寶珠姐嘅作品，甚至乎而家仲可以成日見到寶珠姐真人，我都覺得係一種好幸運嚟噶。希望寶珠姐繼續身體健康，可以繼續成日可以同我哋啲 fans 可以見下面，咁就好啦。大家知道有機會可以見到寶珠姐，真係風雨不改都會出動噶。你睇下落住雨，大家擔住啫都要喺度等寶珠姐。你睇下大家對寶珠姐嘅熱情真係風雨不改啊！希望寶珠姐同埋佢屋企人同埋所有嘅寶珠迷個個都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多謝大家收睇《願你理財》嘅今日分享。